Hello，歡迎嚟聽盲盒講古仔，記得第一時間訂閱呢個頻道啦，順手點翻個讚、轉發分享啦。第46集，光緒16年，天津鹽場，一個叫做吳進忠嘅鹽丁喺夜晚趁住落大雨逃亡，為咗躲避官府嘅追捕，呢個吳進忠專門揀啲荒山野嶺嚟匿埋。呢場大雨落咗7日都冇停到，吳進忠係晝伏夜出啊，一直走到咗薊縣。呢個薊縣古稱漁陽，春秋時期稱為無中子國，喺戰國嗰陣叫做無中邑，秦代屬於右北平郡，唐朝設薊州，到咗元朝依然稱為漁陽縣，屬大都路薊州。明洪武初年，設漁陽縣入薊州，下轄玉田等4個縣。清代初期沿襲舊制，到咗乾隆年間成為咗散州。民國2年始稱薊縣。薊縣嘅地勢，東面緊緊靠住燕山山脈，北高南低。喺北邊嘅最高點呢，就係九山頂，南部最低位就喺馬槽洼，有盤山、虎君山、八仙山等等勝景嘅。乃係後有靠山，左有青龍，右有白虎，按山明堂，水流曲折嘅風水寶地。乾隆都提過字嘅，字曰：早知有盤山，何必落江南。所以呢笪地方就葬咗唔少清朝嘅皇宮貴族、文臣武將，盜掘古墓之事就時有發生。話說呢個吳進忠一路逃走，逃到咗薊縣嘅境內。喺荒山野嶺之中，佢就睇到有一道黑影喺亂草之中爬咗出嚟。佢定眼咁一睇，嗰個黑影唔係咩傷人害命嘅虎豹豺狼，而係一個挖墳掘墓嘅盜賊。就喺吳進忠見到嗰個盜墓賊嘅一瞬間，嗰個盜墓賊亦都睇到吳進忠啦。吳進忠就知啊，挖人祖墳乃係重罪，被官府拉到咁咪要開刀問斬嘅。所以做得呢一行嘅人，冇一個唔係刀頭舔血、心狠手辣之輩。呢陣時被自己撞到影，咁又邊有可能唔殺人滅口噶？說時遲，那時快，吳進忠唔夠膽猶豫啦，掉頭就走。嗰個盜墓賊見到吳進忠嘅身影啦，一躍而起追咗過嚟。吳進忠餓咗好幾日噶啦嘛，頭暈眼花，手腳都軟賴賴咁噶啦，都未走出去幾遠啫，就被嗰個盜墓賊追咗上嚟，一腳硬冧喺地下。嗰個盜墓賊掹咗一把尖刀，頂咗喺吳進忠嘅心口度。好，要命！吳進忠緊緊咁眯埋對眼，不停咁喺度嗌：你將對眼同我擘開。冇，都有啲規矩，我知噶。我睇到呢塊面，我就再都冇名剩噶啦。吳進忠啊，喊到眼淚鼻涕打橫流。嗰個盜墓賊騎騎聲笑咗下，你都幾盞鬼喎！睇見你咁嘅打扮，仲有曬到皮都甩晒，應該都係個窮苦人係嘛？喂，老爺說話，小人係鹽場嘅鹽丁嚟嘅，實在頂唔順喺鹽場捱苦，啱走出嚟嘅咋。唉，白頭做壺低草房，6月煎鹽烈火旁，行出門前鹽日裏，偷閒一刻是乘涼。吳進忠諗翻起做鹽丁嘅艱苦日子，又諗起自己呢陣時即將命喪黃泉，不由得悲從中來，凄凄慘慘咁念咗一首詩啦。嗰個盜墓賊靜咗好耐，細聲問：你讀過書嘅咩？小人家中原先亦都係詩書之家，奈何家道中落，淪落鹽場咯。嗰個盜墓賊就唔得閒聽吳進忠喺度唏噓人生啦，一咬牙將吳進忠喺泥凼裏邊成個掹翻出嚟，對住佢講啦：要我要你條命都得，只不過你要應承我一件事。
咩事啊？只要老爺你可以俾小人留翻條命，就算你1000、10000嘅，我都應承噶。吳進忠聽到可以保住條命，一下就擘翻開對眼啦，睇向咗嗰個盜墓賊。個盜墓賊指咗自己塊面，我叫梁壽，有一單生意想同你傾下。啊，生意？吳進忠眼都擎埋。嗰個盜墓賊梁壽嘆咗啖氣，唉，我有一單大生意，需要喺城裏邊有個身份先至好運轉。我又冇讀過書，又係江湖出身，唔容易融入商界，所以我需要一個拍檔，將個檔口撐起身，我先至好發達。我睇你就唔錯啊，讀過書，出口成章添係嘛？你如果應承呢件事，我就放你一條生路。應承，只要可以俾我保住條命，我咩都應承你。吳進忠講完，一頭就扣咗喺地下啦。梁壽噬開棚牙一笑，咇一聲吹咗個口哨，嗰個黑乜乜嘅盜洞裏邊，唰一聲捐出咗一隻矮細駝背嘅身影，向住梁壽就跑過嚟啦。嗰個身影背脊上邊摟住一件連帽嘅斗篷嘅，將成身都罩到實，就好似一個駝背嘅白衣婆咁。行到埋身啦，梁壽輕輕除落咗嗰個身影頂帽，露出咗一張頭部粗長，個嘴突出嚟，耳仔細，毛又長，眉弓突出，隻眼凹咗落去，隻牙又長又尖嘅猴面。呢隻係山妖，我養嘅。如果你有一日夠膽背叛我，佢就會去揾你。梁壽一聲陰笑，從山妖嘅背脊上邊除落咗一個布袋，劈咗俾吳進忠，跟住帶住嗰隻山妖消失咗喺大雨之中啦。吳進忠企喺嗰度嘔咗好耐，耷低頭打開咗嗰個布袋，只見布袋裏邊冚唪唥都係金銀首飾，其中有一枚板子仲戴咗喺半橛指骨上邊。吳進忠抹咗下面上嗰啲雨水，嗱嗱聲執拾好啲嘢，離開咗呢片墳崗啦。冇過幾耐，吳進忠搖身一變，變成咗一個茶商，憑借住呢一批墳裏邊掘出嚟嘅寶物，發家致富啦。喺天津城裏邊企穩咗腳。有一日夜晚，梁壽揾上門啦噃，又俾咗吳進忠一筆錢，嗌佢喺天津城嘅西南角起一處宅院，而且喺後院劃出6、7間房舍，開辦救生堂。吳進忠就唔明咩事啊，只能夠照做啦。好快脆，救生堂同吳家大宅同時落成。梁壽亦都將自己嘅計劃向吳進忠和盤托出，咁就係借住幫啲窮人收斂屍骨嚟運送鴉片，同買家喺亂葬崗嗰度交易。吳進忠知道自己上咗賊船啦，肯定係冇辦法落到去啦，只能夠幫住梁壽將呢個鴉片買賣嘅黑檔撐咗起身。喺兩個人嘅配合之下，唔到幾年時間，鴉片生意係越做越紅火。後嚟吳進忠娶咗老婆，仲生埋仔添，就係吳玉啦。然而一次無心嘅失誤，俾吳玉嘅阿媽發現救生堂做埋晒啲咁嘅衰嘢，喺又驚又嬲之下就一病不起啦。梁壽想要殺人滅口，吳進忠係苦苦咁阻攔，甚至將吳玉嘅阿媽鎖咗喺後宅，唔俾梁壽有機可乘。只但係萬萬冇諗到，梁壽派出嘅山妖仲係喺夜晚殺死咗吳玉嘅阿媽，亦就係喺嗰一日夜晚，年幼嘅吳玉第一次見到咗山妖大狒狒。亦就係當晚，吳進忠發現吳玉被大狒狒搲傷咗。吳進忠知道啊，唔送走吳玉嘅話，遲早都會有危險嘅。於是吳進忠就編造咗救命妖貓嘅古仔，希望可以用鬼神嘅名義嚟嚇住吳玉，等佢盡快離開天津，唔好再追查呢件事。第47集就咁樣，吳玉被吳進忠送到咗上海，10年都冇返過屋企。但係吳進忠冇諗到，
喺呢10年裏邊，又出咗另外一件事，咁就係吳遠潮啦。自己嘅呢個堂細佬正經嘢一樣都唔識，而吃喝嫖賭就無所不精啦。但係吳進忠知道呢個吳遠潮再食濕米，亦都係自己屈指可數嘅血親嚟嘅。自己啲親人已經冇幾個㗎啦，死一個就少一個。特別係吳進忠已經上咗年紀，老婆同細路都唔喺身邊，越發就感到孤獨啦。所以對呢個吳遠潮多有放縱。而呢個吳遠潮亦都係3分顏色上大紅啊，恃住堂哥吳進忠係天津有名嘅富商，自己就喺出邊吃喝嫖賭，揮金如土，冇錢啦就問堂哥要。有一次吳進忠俾佢要錢，要到實在係火遮眼啦，就狠狠咁砌咗吳遠潮一身，將佢趕咗出去。吳遠潮雖然條氣唔鋸，但係又唔夠膽揾阿哥講數啊，諗來度去就諗到去救生堂嗰度偷啲錢，去妓院裏邊住翻佢10日半個月，諗住等阿哥條氣順翻再翻嚟。吳遠潮就知道嘅，阿哥吳進忠就冇少同救生堂送錢嘅，再加上救生堂就係得一個助診嘅梁壽啫，平時抬棺材嗰啲粗重嘢都係請人去做嘅，根本就冇個打更守門嘅人。今次去偷錢，絕對就係手到擒嚟啦。但係吳遠潮係萬萬冇諗到，佢啱啱跳入救生堂個院裏邊，就見到淨係攬住一具新鮮屍體喺度猛咁嚼嘅山妖大狒狒。當時佢就嚇到成個暈咗。梁壽就想殺吳遠潮嘅，被吳進忠死死咁攔住，跪喺地下猛咁嗌啦：梁爺，我老婆都俾你殺咗啦，個仔亦都唔喺身邊啊！就得咁樣一個親人，我求下你留佢一條命啦！梁壽同吳進忠合作咗好多年，亦都唔忍心駁佢個面嘅，諗咗好耐之後，提出咗一個要求，咁就係吳遠潮條命可以保住，但係把口一定要封住佢。就咁樣，梁壽就同吳遠潮落藥啦，搞到佢中風癱瘓，癱咗喺床上邊，每日服用一啲安眠嘅藥物，將佢鎖喺屋裏邊。雖然話就變咗個廢人，但係條命仔總算係保住咗啦。經過咗吳遠潮嘅呢件事，再加上梁壽嘅強橫同霸道，吳進忠同梁壽嘅裂痕終於徹底炸開啦。多年以嚟，吳進忠係幫梁壽做牛做馬，而得到嘅分紅卻係微乎其微。梁壽一直將吳進忠當成係奴才咁呼來喝去，喐親就又打又鬧嘅啦。呢個就令到吳進忠心裏邊嘅怒火燒得越來越旺。吳進忠起咗異心啦，佢聯繫上咗供貨嘅上家，打算揈開梁壽單做。然而吳進忠嘅呢啲小動作卻係冇瞞過梁壽對眼噃。梁壽使咗一個小小嘅手段，偽造咗一封電報，將吳旭從上海嗌咗翻嚟。吳進忠見到個仔翻嚟，知道呢個肯定係梁壽嘅局嚟嘅。為咗保住自己同個仔條命，吳進忠就想先落手為強，殺咗梁壽。但係請嘅殺手2次都撲空咗，梁壽失咗蹤啦。吳進忠好驚啊！佢槍不離身，喺苦思冥想之下諗出咗一條計仔，咁就係借住生辰之名，廣邀天津嘅達官顯貴嚟吳家大院嗰度壯大聲勢，希望可以保住自己一命。然而佢係萬萬冇諗到，梁壽都仲係落手啦。喺酒會結束之後，山妖大狒狒直接潛入書房殺咗吳進忠，而且放火焚屍。喺殺咗吳進忠之後，梁壽順手整死埋吳遠潮，又大搖大擺咁返到救生堂，繼續做自己嗰啲鴉片生意。亦就係喺呢個時候，吳旭順住屋企嘅賬簿查到咗梁壽身上，孤身夜探救生堂，結果就被梁壽不費吹灰之力拿下咗啦。梁壽將吳進忠從江水16年一直到命喪嘅經歷原原本本講晒俾吳旭聽。佢輕輕捻熄手裏邊嘅煙頭，睇住吳旭，
後生仔，我使咗咁多口水嚟同你講呢啲，係為咗等你明白，你吳家人嘅生死一直都係捏喺我手裏邊。我可以殺你，亦都可以等你保住條命。吳家呢個殼，我已經用咗好多年噶啦。老實講啊，我係唔想咁輕易就劈咗佢。如果你可以同我繼續合作，去繼承你阿爹嘅家業，將吳家呢支旗撐起身，我夠膽保證，我哋嘅鴉片生意仲會同以前一樣咁火爆，而且我仲可以喺分成比例上邊，俾你喺你阿爹嘅基礎上邊加多一成。點啊？我已經係好有誠意啦啩！吳玉扶住隔籬嘅棺材，慢慢企起身，嘴裏邊發出咗一串詭異嘅笑聲。你笑咩啊？你殺咗我阿爹、我阿娘，仲有我二叔，你覺得我可能會同你合作咩？梁壽沉吟咗一下，面色好認真。冇咩冇可能嘅，呢個世上萬事萬物都有佢嘅價錢。有價錢就有可以打動人心嘅條件，呢個條件或者係金錢，或者係恐懼，或者係美食，總之冇乜嘢係唔可以傾嘅。就喺呢陣時，天上邊嘅濃雲遮住咗月光，大雨終於嚟到啦！一道閃電劃過漆黑嘅夜空。殘眼嘅白光將匿喺房頂上面偷睇嘅白狗同宋善嘅身影投咗喺屋裏邊嘅地磚上邊啦。邊個？梁壽一聲大喝，嗰隻山妖大狒狒猛然一岳高頭，兩道血紅嘅瞳孔一閃，兜住梁柱就飆上嚟啦。只聽見一聲脆響，嗰隻山妖大狒狒撞碎瓦片，企咗喺屋脊上邊，手腳並用咁向住白狗同宋善就衝過去啦。快啲閃啊！白狗攬住宋善，靈腰一揈，將宋善揈到另外一間屋嘅房頂上邊，而佢自己就喺屋頂上邊，一邊向後褪，一邊彎弓搭箭，向住山妖大狒狒就射過去啦。弓箭係一種威力巨大、精準度極高嘅遠程兵器，由弓臂同弓弦嚟構成嘅。白狗嘅呢張弓製成於前清，傳說乃係皇宮裏邊嘅手藝。弓就係重型弓，拉力高達70斤嘅。弓梢長而反向彎曲，弓梢嘅根部有燃點，弓體用牛角、木材同埋牛筋等等材料製成，沉穩強勁。喺白狗背脊後邊嘅箭囊裏邊呢，有重箭8支，長2尺9寸，箭頭就係鐵做嘅，形狀就好似長槍嘅槍頭咁，長3寸，闊4分。箭桿係用楊木嚟製造，箭羽就係用雕嘅羽毛嚟做嘅。200步之內可以穿破皮甲，喺150步之內可以穿破鎖子甲，100步之內可以破板甲添。一聲弓弦響起，白狗射出咗第一箭啦。嗰隻山妖大狒狒騰身一躍，避開咗支箭。大狒狒落地之後向前啲一撲，白狗向後一扔，個身已經到咗房脊嘅盡頭位啦。眼睇住就要被大狒狒拍死嗰陣，忽然間天外一聲雷鳴響起，嗰隻山妖大狒狒嚇到成身嗰啲灰毛打到咁豎起身，佢縮住條尾，攬住個頭，揞住隻耳仔。白獸都驚打雷嘅，呢個就係天性嚟。喺山妖大狒狒被雷聲嚇窒咗嘅一瞬間，白狗已經企翻定個身啦。佢守咗喺屋頂嘅盡頭位，將第二支箭搭上咗弓弦。第48集。與此同時，吳師房嘅窗口被砰一聲撞碎咗，吳玉口吐鮮血，被梁壽劈入咗院裏邊。唔好理我，去幫佢啊！白狗一聲大喝，制止咗想要過嚟幫手嘅宋善，伸手指咗院裏邊嘅吳玉。宋善一岌頭，佢順住條繩射落咗屋檐，
跑到院裏邊，同吳玉一拍咁企埋一齊啦，揞出手槍瞄準咗梁壽嘅眉心。只見梁壽仰咗下手踭後邊反滴住嘅尖刀，五步之內長不如刀，呢個道理你唔會唔知道噶。宋善一咬牙，扣動掹雞啦。梁壽向左邊一閃，避開咗宋善嘅槍口。宋善都仲未嚟得切開第二槍啫，梁壽一個箭步就飆到宋善身前啦，飛起一刀直劈宋善嘅手腕。宋善都嚟唔切防備啦，手踭已經中刀，手槍啪嗒一聲跌咗喺地。梁壽即時飛起一腳，將手槍踢咗入牆角嘅亂草林裏邊。而就喺呢個瞬間，吳玉一個飛撲攬住咗梁壽條腰。梁壽屈起膝頭哥一頂，嘭一聲撞正喺吳玉嘅鼻梁上邊。吳玉啊一聲發出一聲慘叫，咬實牙關，死都唔肯放手。梁壽調翻轉嗰把尖刀，向住吳玉嘅背眉就插落嚟啦。宋善兩隻手一揦，握實咗梁壽嘅手腕，擘開口就去咬佢嘅手背。梁壽攞刀嘅右手畫咗一個弧線，兜到咗吳玉條頸下邊，向上邊一戳，撬開咗吳玉隻手，擰過身一拳中咗喺宋善嘅心口度。宋善昂住面成個笪低，碌咗喺泥水裏邊啦。作死啊你！梁壽一聲怒喝，抬手一刀就向住宋善吉過嚟啦。吳玉喺地下上邊一翻身，攬住咗梁壽嘅大髀，向下邊一掹，將梁壽掹到棘咗一嘢。梁壽一刀吉歪咗，啱啱想再吉過。房頂上邊嘅白狗見到宋善牙煙啊，擰轉身一箭就向住梁壽射過嚟。梁壽一揮刀，當一聲撥開咗箭桿。而與此同時，嗰隻山妖大狒狒亦都從雷聲之中回翻個神啦，縱身一躍，撲向咗白狗。白狗呢陣時心神冚唪唥都喺宋善身上噶嘛，失驚無神，覺得一陣勁風撲過嚟，一擰轉頭，嗰隻山妖大狒狒嗰塊醜面已經貼到眼前啦。山妖大狒狒嘅10隻手指直插白狗嘅心口。白狗雖然打橫嗰把弓，咵一聲爛咗一嘢，但係佢亦都被搲甩咗好大一嚿皮肉啊！成個人連埋大狒狒一齊從房頂碌咗落嚟，白狗嘅背脊撞咗喺地下，一啖氣爭啲唞唔順，幾乎暈咁滯。而嗰隻山妖大狒狒恃住條尾夠靈活，勾住咗屋簷。佢見到白狗跌咗落地啦，發出咗一聲好得人驚嘅尖叫聲，向住白狗再度撲咗過嚟。你隻死畜生！白狗鬧咗一聲，喺地下上邊碌咗個圈，避開咗山妖大狒狒嘅撲咬。佢一邊跑一邊射箭，連發咗3箭，唔單止冇射中嗰隻山妖大狒狒啦，反而仲激起咗佢嘅凶性添。只見嗰隻大狒狒猛然好似人咁，噗一聲企直，扯爛咗身上邊嘅麻布斗篷，勢開棚牙就向白狗身上面撲啦。白狗喺屋檐下邊向住後邊一打，隻腳一硬個地下，成個身貼住地下，向後邊就滑過去啦。咻咻，白狗攤喺地下，又連續發咗2箭，逼開咗山妖大狒狒，一拱門匿入咗一間停屍房裏邊。掩翻到門之後，跟住用空棺材頂實到門。嗰隻山妖大狒狒撞咗2嘢冇撞開，佢一擰轉頭睇向咗唯一嘅窗口啦，一碌對眼喺地下上邊助跑咗2步，並砰一聲撞碎咗個窗口，躍咗入屋裏邊。之但係就喺嗰隻山妖大狒狒躍入屋裏邊嘅一瞬間，佢就發現咗唔對路啦。喺個窗後邊有一張網嘅。之但係佢已經嚟唔切做反應啦，山妖大狒狒直不甩咁撞向咗嗰張網，網口一瞬間就收實咗啦，將山妖大狒狒成件捆咗喺裏邊。嗰隻狒狒急起身，瘋狂咁用利爪同埋獠牙喺度撕扯，但係奈何嗰啲繩粗到得人驚，網眼啲窿仔又好細嘅，嗰隻山妖大狒狒連牙齦都嚼到出血啦，亦都撕唔開個網。呢副網呢，就係大神堂魚腦帶嘅手藝嚟啊，係用頭髮、老藤、牛筋等等嚟製成嘅，淨係桐油就浸咗8次，乃係漁民捕沙嘅利器嚟。嗰隻山妖大狒狒俾呢張網罩到實，左撕右咬出唔到嚟，
發出咗一串吵耳嘅哀嚎聲啦。呢陣時喺院裏邊，同吳玉、宋善正係打埋一嚿嘅梁壽，聽到呢聲哀嚎，嗱嗱聲揈開咗成面都係血嘅吳玉，擰轉身就想衝入停屍房裏邊啦。宋善喺背脊後邊撲咗上去，一嘢箍實咗梁壽條頸。梁壽一個背打，將宋善成個瞓咗喺地，拿起把刀就想嚟捅佢個肚啦。吳玉拼盡全力企翻起身，出力一撞，將梁壽成個撞低。你哋吳家今日就死晒佢啦！梁壽一聲怒哮，伸手拉實咗吳玉嘅頭髮，向上邊一戳，將佢成個扯到埋身，跟住抬手一刀，唰一聲插咗入佢嘅肋骨下邊。嗰隻山妖大狒狒不斷咁發出尖利嘅燒叫聲，梁壽心急如焚啊，爬翻起身就要衝入停屍房裏邊營救啦。一聲公然響，一支重箭穿過屋門，好似閃電咁射出嚟，瞬間貫穿咗梁壽嘅前胸啦。梁壽膝頭哥一軟，乒乓一聲跪咗喺地，都仲未講出半個字啫，個頭就打側一歪，斷咗氣啦。白狗大啖咁唞住氣，放低手裏邊把弓，行到梁壽身邊探咗下佢嘅呼吸，向住宋善嗌啦：呢條友已經死都冇得再死啦！宋善都唔顧得白狗啦，佢爬起身，馬上查睇吳玉嘅傷勢。大雨呢陣時沖擦住吳玉腹部嘅刀口，喺地下上邊已經散成咗一灘鮮紅色。吳玉，你而家需要止血啊！宋善同白狗拖住吳玉向屋檐下邊行，想要即刻同佢醫傷，卻被吳玉一下拿住咗隻手。10年啊，10年我都冇瞓過一個好覺，我只要一閉埋對眼，一閉埋對眼再我亮，我好攰，我要唞下啦，我好開心。吳玉睇住白狗同宋善，微微一笑，跟住就眯埋咗對眼，唔到半分鐘就停止咗呼吸。而家點算啊？宋善抹咗下塊面，都唔知道係雨水定係眼淚水。你隻死賊啊！白狗放低吳玉，一聲大喝，一腳硬冧咗跪喺大雨之中嘅梁壽條屍，擰轉身衝入停屍房，拿起香案上邊嘅燈油，向住山妖大狒狒身上就潑過去啦。跟住白狗劃咗一支火柴，將火柴彈咗喺嗰張網上邊，燈油遇到火，瞬間就焫着咗漁網啦。裏邊嘅山妖大狒狒五刻之間壓成咗一個大火球，喺地下上邊來回咁碌來碌去。白狗呢陣時已經嬲到火遮眼，佢連棺材裏邊啲鴉片都一齊點着燒晒。屋裏邊嘅火光衝天而起，濃煙喺大雨之中透過門窗飆上咗半空啦。嗰隻山妖大狒狒發出咗一串哀鳴聲。宋善聽到，啱啱跑到門口就被白狗攔住咗啦，伸手揞住咗佢隻眼，將佢拖出咗間屋啦。宋善喺白狗嘅手指罅裏邊見到咗衝天嘅火光，即時明白呢度發生咗咩事，嗱嗱聲眯埋對眼，緊緊咁將個頭伏咗喺白狗懷裏邊。山妖大狒狒嘅叫聲同衝天嘅濃煙驚動咗一牆之隔嘅潘虎臣。白狗嘆咗啖氣，執拾好弓箭，兩個人約定喺龍王廟見面之後，白狗就先一步跳牆離開咗救生堂。宋善知道嘅，白狗係最唔中意同官面啲人打交道。好快脆，潘虎臣就帶住警察局嘅巡警同宋時林一齊趕到咗現場。第二日，大雨終於停啦，日頭亦都出翻嚟。喺龍王廟嘅院裏邊，白狗守喺灶頭隔籬，正喺度煲緊粥啊。宋善一腳就掹開龍王廟殘舊嘅大門，行咗入嚟，大巫師樣咁坐喺白狗隔籬。白狗搞咗下瓦罐裏邊嗰啲粥，睄咗一眼宋善。喂，大小姐，我嗰度門黃花禮噶，
你咬壞咗，你至少賠翻20塊大洋俾我先得。宋善亦都唔嬲噃，一邊喺灶下邊加咗啲柴，一邊啊笑住鬧啦。你咪同我獅子開大口啦！咩黃花嚟啊？你真係當本小姐未見過世面噶？啊，係啦，救生堂呢單案已經查實出嚟啦，鴉片亦都全部燒毀晒，呢單案已經完結咗啦。你今次幫警局立咗大功喎。白狗靜咗一陣，揞出咗2隻爛碗，滗好咗粥之後，遞咗俾宋善一碗。點啊？呢單案搞掂啦？係啊，完咗噶啦，兇手拉埋，啲鴉片亦都燒毀晒咯。咁啲鴉片係點嚟噶？梁壽嘅上家又係邊個？背後有冇人？你哋都查到晒啦咩？呢個白狗嘆咗啖氣，輕輕吹咗下碗裏邊啲粥。唉，天津啲水啦，實在太深啦，想探到底仲爭得遠。不過我夠膽肯定，水底裏邊嗰隻嘢已經注意到我哋啦。佢嘅報復亦都應該好快就到噶啦。好啦，狗命妖貓嘅呢件案就同各位講到呢度先。下一集新案即刻就嚟，同上邊都係有關聯嘅吓，歡迎大家繼續追估，記得幫個專輯撳翻個推薦啊！月票有冇所謂，幫呢個專輯投夠200個推薦，等佢有機會成為一本必聽嘅神作啦。第49集，喺法租界以北，天津城廂嘅東南就係日租界，始設於1898年。除咗租界之外，日本人仲另外喺德租界以南嘅小劉莊劃出咗一個停船嘅碼頭。1900年，八國聯軍佔領天津，日租界開始咗一輪瘋狂嘅擴張，最終就形成咗北臨海河右岸，南邊同法租界比鄰，共佔地2800幾畝嘅規模。喺日本租界裏邊有一間德意樓，名義上就係高檔嘅西洋公館，實際上就係膠皮會嘅總堂啦。大當家秦柏如就住喺德意樓裏邊。呢一晚已經好夜啦，秦柏如嘅案頭前邊仲着住燈嘅，佢喺度寫緊請帖。喺3日之後就係秦柏如定嘅大日子，佢要金盆洗手，封刀歸隱。按照規矩，秦柏如想退出江湖，就必須廣撒英雄帖，喺黑白兩道面前開設香堂，當住關二爺嘅畫像，行翻一套文武章程，個名就叫做撞五關。之所以用一個撞字，咁係因為一旦決定咗金盆洗手，就唔可以再反悔噶啦噃，必須要將呢5道章程行晒佢，稍有差池就會被亂人分屍，屍骨無存噶啦。講下呢5關先。頭道關，避三光，攞一把紅紙傘遮喺頭頂嘅上邊，擋住日月星三光，口裏邊仲要念唱：日月江河走四方，滿天星斗列在堂。弟子頭上紅羅傘，遮住姻緣英雄榜。意思呢就係話，出嚟行江湖嘅人，信奉恩怨到頭終有報，頭上邊嘅日月星辰，手裏邊都有一本恩仇錄，專司生死報應、善惡輪迴。撐開一把紅遮，就係遮住咗三光嘅映照，擋住咗神鬼嘅窺探，亦都等於係冚上咗自己喺嗰本恩仇錄上面個名啦。從此江湖上面啲恩恩怨怨，再都唔受輪迴報應。二道關，面銅鏡，喺關二爺嘅畫像前邊立一個銅鏡，想金盆洗手嘅人需要跪喺鏡前邊，頭頂關老爺，面對住鏡裏邊嘅自己，背對住身後嘅眾人，細數生平生殺之事，對錯成敗榮辱愧，一一將佢講清楚，最後仲要念誦：風雨江湖數十載，刀頭舔血日日來，
出生入死非我有，此為義氣，趙黑霸。意思呢，即係話我出嚟江湖撈咗幾廿年，殺人害命咁都係身不由己嘅啫。雖然係有對有錯，但係從來都冇喺義氣上邊出過半點問題。喺呢一點上邊，黑白兩道都係公認嘅，所以我哋亦都唔好計到咁清啦，放我翻屋企養老啦。第3道關叫做架刀山，想要金盆洗手嘅人需要單膝跪地，4個大漢從後邊揈起大刀，一刀虛削膊頭，一刀虛削耳仔後邊，一刀虛削眼眶，最後一刀削落頭髮一執，口裏邊又要念啦噃。一刀兩肩斷幫會，兩刀雙耳斷罪仇，3刀雙目斷財帛，4刀削髮代生死。意思即係話，第一刀斬落去，你呢個幫會當家嘅重擔就算卸咗落嚟啦。第2刀斬落去，幫裏邊4時連節嘅聚會祭禮、賞罰立身，你就冇資格參與啦。第3刀斬落去，幫會裏邊嗰啲利益分紅、財帛分配就同你再都冇關啦。而第4刀斬落去，幫會從今之後無論係存係亡，都唔需要你再打生打死㗎啦。第4道關叫做撥香頭，喺關二爺嘅畫像下邊燒住3炷半嘅香。嗱，呢度有個名頭嘅吓，叫做寧學桃園3結義，不學瓦崗1爐香。呢個第1炷香叫做仁義香，敬楊國哀同左伯圖。第2炷香就叫做忠義香，敬劉關張桃園3結義。第3炷香叫做合義香，敬梁山好漢108將。半炷香就叫做有仁無義香，敬秦瓊同單雄信。想當初瓦崗46友喺賈家樓結拜，到咗最後卻係反目成仇，兄弟相殘，所以呢支香就只能夠燒半炷嘅啫。喺江湖入伙嗰陣插香結拜，而家有人要半路退出啦，咁亦都一定要拔香散火。喺拔香嗰陣呢，有4句念詞嘅吓：舉頭三尺有黃天，老母妻兒一線牽，半生拼殺全因義，半生歸家奉孝全。意思呢，即係話舉頭3尺有神明啊吓，唔養老媽子咁係要天打雷劈嘅。前半世我就為咗幫會班兄弟出生入死，啲恩又還咗，啲義亦都守咗啦。下半世我就踎喺屋企噶啦，除咗孝順老娘親，乜嘢都唔做啦。好啦，講下第5道關先，叫做洗金盤。話係金盤，其實就並唔係金嚟打造嘅，就係個黃銅嘅洗手盤嚟啫。退隱嘅人物拔完咗香，向住4方作一個團泣，喺洗手盤裏邊洗一次手，口裏邊又要念唱啦噃。小弟拱手拜8方，香火招牌響當當，黑白路上英雄漢，再冇秦某呢一樁。呢個就係一段老禮嘅說話嚟嘅，意思呢就係話，小弟向各位拱手拜別啦，遙祝我哋江湖香火越來越旺，招牌越來越省鏡，個朵亦都越來越響。從今之後，道上嘅人物字號就再都冇我呢個人啦。秦柏如想退出江湖啊，佢已經準備好咗香堂同一系列嘅文武章程㗎啦，甚至漏夜準備請帖添。然而就喺佢奮筆疾書嗰陣，喺書房嘅屏風後邊，忽然間就出現咗一個人影啦。呼，一陣冷風吹過，屏風後邊嗰個人影都唔知幾時已經行到秦柏如嘅身後啦。一抬手將一把單管散彈槍頂正喺秦柏如嘅後尾枕度。秦柏如慢慢擰翻轉頭，一眼就睇到嗰個人塊面度戴住柳木雕成嘅羅神面具，面具後邊全係一把低沉沙啞嘅男聲。前
伯爺，你知唔知道背叛老爺係咩下場啊？秦伯如抹咗下額頭上面啲汗。我從來都冇諗過背叛老爺，我只係唔想做。我把口好密實嘅，我會永遠保守秘密。只有死人先至會永遠保守秘密。冇！一聲槍響，劃破咗夜空。第50集，五更天喺龍王廟裏邊，白狗正喺度瞓緊覺。一聲脆響，龍門廟嘅大門俾人一腳就掹開啦。冷風呼呼聲湧咗入屋，白狗捽咗下懵懵鬆鬆嘅睡眼，迷迷懵懵咁，有冇搞錯？阿叔呢度門王花禮啊，你咬壞咗，至少都要賠翻20塊現大洋俾我。一紮大洋聲鈴沙啷咁從天而降，揼咗喺白狗嘅耳仔隔籬啦。白狗聽到錢聲，成身一震，一嘢彈咗起身，擘開眼一睇，只見龍王廟嘅門口前邊密質質咁企咗成堆人。帶頭嗰個白狗認得嘅，呢個人姓霍名斌，乃係天津會首屈一指嘅大幫會膠皮會嘅第2把交椅。霍斌向住白狗拱咗下手，態度好恭敬嘅。白先生，在下係膠皮會嘅霍斌，老爺前嚟乃係有要事相求。唔知霍二當家揾我係有咩事呢？我哋大當家秦伯如俾人暗殺身亡，霍某想請白先生為我家老大殮屍下葬。咁點解要揾我啫？我哋揾咗唔少做白事嘅人，佢哋都話呢件事非白先生不能為也。點解？白先生，請跟我嚟啦，一睇就知啦。霍斌一邊講，一邊就幫白狗執實啲工具同埋面衫，連推帶拱咁將白狗拖到院裏邊，拉住白狗上咗膠皮車，直奔日租界啦。喺德意樓公館後宅嘅書房裏邊，白狗喺見到秦柏如條屍嘅一瞬間，即時就明白晒點解嗰啲同行都唔願意接呢單生意啦。秦柏如嘅頭殼被揼到爛晒，爛到簡直都冇晒樣。殮屍入葬咁就需要將死者嘅遺容執拾妥當嘅，呢度係有講究嘅，必須要留個全屍。想當初喺清朝嗰陣，就算係喺菜市口斬咗頭殼嘅死囚，喺入葬嗰陣都要將個頭殼用針線仔細咁縫翻喺個身度。白狗一下就掀開冚喺秦柏如屍體上邊嗰塊布，跟住用牙葉洗咗一下手，簡單咁掀開咗秦柏如嘅面皮，捻咗一捻裏邊嘅面骨，跟住就開始着手整理秦柏如嘅頭殼啦。霍斌佢哋呢班人點頂得順咁樣嘅場面噶？有好幾個牛高馬大嘅大隻佬都嚇到面青口唇白，扶住道門嘔到黃膽水都出埋嚟。白狗擺咗下手，閂翻道門啦，都出去啦。霍斌佢哋就好似放監咁，頭都冇擰離開咗書房。白狗嘆咗啖氣，仔細咁整理住秦柏如嘅遺體。秦柏如嘅頭係被一把單管散彈槍打爛嘅，支槍就擺正喺書房個台度。嗰個殺手並冇帶走佢噃，嗰把槍就係德國貨嚟。白狗有個朋友叫做馮老鼠，係天津鬼市上有名嘅通天灑。喺江湖春點裏邊，春點又叫做春典或者純典，係一種特殊嘅語言信號嚟，江湖中人彼此聯繫嘅一種特殊手段啊，亦都稱為行話、切口、黑話等等。通天灑就係大褂嘅意思啦。喺鬼市上邊着大褂，咁就相當於掛上咗收贓銷贓嘅招牌嘅啦。呢個馮老鼠啲生意做得好講嘅，字畫啦、古董、槍械、炮彈、獵犬、駿馬、靚女、藥材，佢乜嘢都收，乜嘢都夠膽賣嘅。馮老鼠就好好槍炮，亦都中意收集槍械。
白狗同呢個馮老鼠成日都滾埋一齊嘅啦，多多少少亦都學到咗一啲膚淺嘅見識嘅。呢一把散彈槍，白狗係認得嘅，溫切斯特 M1887，開放式機盒頂部設計，20英寸嘅槍管，硬木質長柄槍托，係美國槍械師約翰勃朗寧喺1887年設計嘅作品嚟。呢一種槓桿式槍支，槍手只要將彈藥從後部填入槍機，發射之後將扳機下邊嘅拉桿向下邊拉送，再復翻位，咁就可以同時完成退彈同填入下一發子彈嘅動作噶啦，相當之方便嘅。佢嘅射擊範圍就係一個弧形面，近距離嘅破壞力係極強嘅。白狗之所以認得呢把槍，係因為馮老鼠亦都收藏咗一支。係一次飲完酒之後，馮老鼠啊同白狗演過嘢，話呢種散彈槍貼身咁射擊就會造成兩種傷害，一種係貫穿傷，一種就係浸潤傷啦。所謂貫穿傷就係指從槍口正面射出嘅主彈頭對人體同器官直接穿透，造成較大闊度同深度嘅永久性受損組織空腔傷害。呢一句解釋係認真長啦，簡單咁嚟講呢，秦柏如頭殼上邊呢個大窿就係貫穿傷啦，彈頭直接擊碎咗佢嘅面顱骨，掀開咗佢嘅天靈蓋。而所謂浸潤傷，指嘅就係散彈槍除咗主彈頭之外，其他散射嗰啲細彈頭仔進入人體嗰陣發生咗擴散，令到多個組織，包括神經、血管、肌肉骨骼同時受創。秦柏如挨嘅呢一槍，槍口係直接貼住個頭殼嚟擊發嘅，所有嘅細彈頭冚唪唥打晒喺塊面度，成塊面被浸潤傷撕扯到面目全非，啲皮肉都翻捲晒起身。唉，有冇咁大仇口啊？白狗擰咗下頭，一邊用刀削啲木頭嚟充作骨頭撐起面皮，一邊整理住秦柏如支離破碎嘅口、鼻、眼皮等等部位，攞出細碎嘅彈頭，而且用針線縫合好。忙咗差唔多大半晚，直到紅雞高唱，白狗咁先至將秦柏如呢塊面執拾到七七八八。佢又揞出一啲隨身帶住嘅面嚟，調成同皮膚相近嘅顏色，同秦柏如塊面度上咗一浸漿，遮住咗嗰啲密密麻麻嘅針腳。搞掂晒之後，白狗背住隻手，兜住秦柏如條屍轉咗一圈。總算分得清個鼻同隻眼啦。誒，唔係喎。白狗索咗啖口水，攞起台上面嘅一張相。嗰張相就係秦柏如喺馬場嗰度影嘅，影相師傅嘅手勢就唔錯嘅，光同埋影揸拍得好準，將秦柏如嘅五官勾畫得分外清晰。白狗睇咗下相裏邊嘅人，又睇咗下自己執咗成晚嘅死人，點解唔似嘅？唔通我啲手勢退步咗？帶住呢個疑問，白狗踎低個身，盯實死屍個頭殼，又諗翻起同師傅學藝嗰陣，師傅講嘅一段說話啦。好徒弟，同屍體執拾容貌係一門大學問嚟嘅，因為嗰啲橫死嘅人面目全非，如果想要等佢企企理理咁入座，你就要恢復佢哋嘅頭面。想要恢復佢哋嘅頭同面，你就要懂得人嘅面目特徵。你只有揸住咗人嘅面目特徵，咁先至可以駕馭呢一門重塑人面嘅本事。天下面容雖然各不相同，只但係五官排布卻係有規律可尋嘅。是為頭面雙目中間取，面闊五分，眼尖二，手按下合與眉齊，眉鼻橫平同耳齊。如果要佢笑，眼角下彎，嘴上翹；如果要佢愁，嘴角下彎，眉緊皺；
若要善，觀音面；若要奸，三角眼；若要惡，眉眼鼻口，揦埋一嚿。此為骨象皮囊之精要，唔單止要打橫睇，仲要打側睇。側睇之法，名曰四高三低。白狗一邊諗翻師傅所傳嘅方法，一邊捧住秦柏如張相，仔細咁喺度睇啦。師傅話過，人面嘅垂直軸上邊有四高三低，四高嘅第一高係額頭印堂，第二高就係鼻尖，第三高係唇啄，第四高就係下巴尖。喺三低之中，第一低係兩隻眼之間鼻額交界位，第二低喺唇珠嘅上方，亦就係人中溝，第三低係下唇嘅下邊，有一個小小嘅凹陷。呢啲高低嘅深淺變化，決定咗一個人嘅面貌特點嘅。呢條屍雖然頭殼被打爛晒，但係顴骨以下嘅骨像基本都仲算完好嘅。撇開皮肉唔理佢，呢條屍嘅面相同相上邊嘅秦柏如吻合度實在太低嘞噃。照理嚟講，呢個根本就唔係同一個人噃。